跟住就係到我哋嘅第9題。咁第9題咧，當時我做嘅時候咧，我都係俾佢嚇一嚇窒咗。我心諗，哇，點解咁大幅嘢嘅，嚇一嚇親我咁樣啦？但係咧，你哋唔好俾佢嚇親啦。其實佢係得一條嘅啫，同埋佢唔係話好複雜㗎。如果你係跟住我嘅審題嘅模式去的話咧，其實每一題咧，你都係可以將佢拆得好簡單咁樣去做。咁我哋而家大概望一望翻第9題，佢俾咗啲乜嘢？你問緊啲乜嘢啦？咁首先佢同你講話啦，而家顯示3支試管，間低佢先3支試管，因為我係會眼殘嘅，我係會知道3支，跟住下邊唔知點解我可能係會淨係睇到2支嘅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好神奇。跟住就同你講話啦，喺反應開始嘅時候同埋結束嘅時候入邊嘅內容物。咁呢個就係你哋需要知道嘅嘢啦，呢個係大概嘅內容啦。咁跟住啦，你唔好直接同我落去下邊睇你嗰啲嘅選項。我講過，你係要立㗎，立乜嘢咧？佢話3支試管，你就同我揀翻低3支試管嘅位置喺邊度，跟住逐個同我立一立。原來大家咧都係會係喺度玩10分鐘㗎，得唔得？跟住我哋望一望入邊有啲乜嘢嘅嘢？咦，有個酶 J 喎，酶 J 就係呢一個凹落去嘅呢一個啦。大家都有個酶 J。得唔得？跟住啦，有一個嘅化合物 K， 化合物 K 原來係正方形嘅，咁你知道啦，係咪？咁另外啦，咦，原來喺我哋嘅試管而有一個好似條脷咁樣嘅化合物 M， 咁試管3有乜咁特別咧？咦，原來佢係 M 加 K 咯，入邊會有 M， 亦都會有 K 嘅化合物，得唔得？跟住我哋再望一望喎，望下試管1嗰個發生咩事？當我哋嘅酶 J 同埋 K 黐埋一齊嘅時候，反應完啦，咦？個 K 反而唔見咗喎，係嘛？突然間多咗好多細碎嘅嘢出嚟喎，由大變咗做細，擺明而家佢講緊嘅一定係分解代謝啦，係咪？即係講緊而家你試管1你做緊嘅嘢其實係分解，得唔得？咁咧係對住你嘅 K 咧係會有反應㗎，你個酶 J 得唔得？咁試管2做緊乜嘢啊？試管2係講緊話，當我將一啲嘅 M 同埋酶 J 黐埋一齊嘅時候，一齊反應嘅時候。哇！你見唔見發生咩事啊？嗰個 M 係冇反應㗎，得唔得？佢反而係會拍咗落去你個位置，拍咗落去你嗰個位入邊，你個活性部位，得唔得？反而係會溶咗你個酶，佢有冇甩翻出嚟啊？好似冇喎。好啦，去到呢一度已經開落定論㗎啦。你個 M 其實係扮演住一個乜嘢嘅角色咧？抑制劑，得唔得？抑制劑，而且佢係競爭定係非競爭啊？講明要競爭，即係講緊佢係唔會改變構造，一定要同人爭先至可以爭得贏㗎嘛。所以佢一定係競爭嘅。咁乜嘢叫做非競爭咧？非競爭嘅意思係，當你個抑制劑落去你個酶 J 嘅時候，你個酶 J 唔係同你嘅 M 結合，個活性部位唔係同個 M 結合，而係你個 M 喺你個酶嘅某一個嘅部分黐落去之後，令到佢嘅活性部位變咗，而個 K 根本就拍唔到落去，佢根本就唔需要競爭就可以抑制到你啦。所以我哋呢個就係競爭性同埋非競爭性嘅關係。試管3黐埋一齊咁就待定啦，但係你都知結果㗎。其實而家就要你去諗，究竟我3個預期結果係點樣？而家問題嚟啦，究竟我嘅結果嗰個嘅濃度，我個 L 化合物 L。佢嘅濃度比起1，咩叫 L 啊？冇間到，可能因為我冇圈，呢個叫 L。我試管3個 L，我嘅濃度同埋試管1 L 嘅濃度，究竟我個變化會係乜嘢？即係講緊我試管3我 L 嗰個濃度究竟係高啊、低啊，定係同我試管1嗰個係一樣呢？咁既然你有抑制劑，其實喺一樣嘅時間情況底下，你一定係少啲㗎，因為你可以俾人分解嘅機會少咗。因為佢爭咗你嘅活性部位，所以如果你個答案第一個嘅濃度比較，你答咗相同或者係較高，恭喜你錯咗。因為呢一個係 common sense，喺一樣嘅情況底下，你同一個競爭性嘅抑制劑喺度爭緊位，你未必會爭得贏㗎嘛，係咪？你未必會爭得贏㗎，所以你嗰個嘅濃度一定係低啲嘅。但係你話啦，咁大家都係10分鐘啫，咁如果我哋所有嘢都係可能無限時間咁長去做反應咧，咁都有可能係可以濃度一樣㗎喎。其實呢個咧理論上好似係點解咧？係因為當你反應緊嘅過程當中啦嚇，你有嘅受質即係你有嘅 K 啦，其實係K 係正方形，你有嘅 K 其實係有限㗎嘛。咁你嘅酶其實都係有特定嘅數量喺度㗎嘛。當你喺好長嘅時間底下，你同人競爭嘅時候，不論你數量多定少，你都係有一定嘅概率、一定嘅機率係可以拍到落去。
所以咧，你無限嘅時間咁長咧，你真係有機會係可以好似一咁樣咧，完全俾人分解晒，得唔得？但係呢個都只不過係理論，係因為我哋嗰個碰撞嘅機會咧，其實相對上你濃度越高，碰撞機會就會越大。所以當你嘅 K 嘅濃度低嘅時候咧，開始慢慢俾人分解咗啦。K 嘅濃度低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爭到位嘅機會其實相對上就越嚟越細。所以呢個都只不過係理論啫。但係我哋翻返嚟呢一度先，我哋嘅原因係乜嘢啊？點解佢會較低啊？其實係咪因為佢破壞咗活性部位？我講過佢係唔係一個非競爭嘅一隻劑？唔係，所以波會係錯㗎。佢係因為同人爭位啊，所以答案會係 A。